嗱，解埋依題佢啦。咁就經典的流程、經典的問法，其實亦都沒有驚喜嘅一年。OK，咁所以呢年呢，整體成個24年呢嘅試題係淨係電腦嗰度有少少新嘅嘢啦，同埋嗰個咩能量守恆嘅實驗又係9唔搭8啦。咁但係唔計呢啲呢，靜雞嗰啲都好正常㗎。咁啊，呢個正常到不得了啦，就係用半衰期去計翻個衰變常數2分，咁啊唔好諗太多，其實真係代一次公式你就會攞到分嘅嘢嚟嘅。咁唯獨是就係所謂嘅考點就係講緊你能唔能夠將一日係化翻做秒啫，一日化翻做秒。咁所以個半衰期嗰度呢，嗱留意就3.82日，咁所以呢，就3.82天，但一日記得係24個鐘，24個鐘就每個鐘60分鐘，每1分鐘60秒。咁24乘60乘60呢個都確實你考試緊張係會做錯嘅 ，OK 嘛？咁結果呢，就攞多少少有效數字啦，因為你唔知後邊有冇用㗎。咁啊攞夠5個有效數字，2.1001就再乘以10嘅負6個 S 負1次啦。咁個單位呢，你唔寫又係扣1分，咁但係成條題目得嗰2分，你扣1分咁你咪冇啦。咁所以留意下個單位。咁呢個考點就係小時轉成秒啦。咁嗱下邊多到都嗱有啲同學呢，就個1個 M-Q 嗰度嚇親啊，但係其實個1個 M-Q 冇乜嘢要你處理嘅。咁啊上堂同大家溫過就話嗱，俾咗個 K 你，俾咗個 A 你。咁你可唔可以去計翻個數目呢？咁咪都係直代去做嘅啫。咁咪 A 等於 Kn。咁嗱留意究竟放射強度其實係咩意思啊？嗱放射強度其實就係講緊每秒衰變嘅次數嘛。咁所以你能夠理解到嗰個意義嘅時候呢，你就可以成件事容易啲去理解 A 等於 Kn 嘅公式。因為 K 呢，其實我哋雖然叫衰變常數啦。但我講過有第二個意味就係其實有概率嘅意思嘛，即係究竟有幾多機會率嗰個數量係會發生衰變，咁所以我哋將嗰個衰變嘅次數再除翻個機會率，你咪知道究竟有幾多粒嘢係可以放射咯。咁所以你其實 A 定 Kn 除咗你背嗰條式之外呢，都要記一記嗰個邏輯㗎。咁嗱48啦，咁然後呢度等於2點。咁2.1001啦，就乘以10嘅負6次啦，然後再乘以個 n 嘅 ，OK。咁嗱，呢度就即係呢條題目就淺嘅，即係考評局叫放生咗各位。嗱，放生咗咩意思呢？嗱，因為如果佢冇咗個 A1，譬如我將2 part 合併變成一個3至4分嘅長題目呢，咁好多同學就會上面唔記得轉做 S 負1次。咁你如果呢度你用呢個叫天負1次去做呢，你擺落嚟呢度就錯㗎啦。咁所以嗱，記住呢度同你溫翻 A 等於 Kn 去計數目嘅呢條式呢，其實我哋有個前設㗎，就係講緊個 K 呢必定係要用 S 負1作為一個單位。咁所以下次如果佢改深少少題目嘅時候呢，就可以將 A1 同 A2 合併。變成一個3至4分，或者成條題目啦。佢如果覺得今年做得唔理想呢，就轉做 MC 去問大家嘅。咁要轉做 MC 嘅時候，你呢個一個我哋叫做兩步解難嘅問題。咁所以嗱，你計完之後呢，嗰個數量都頗為大嘅。咁譬如你計幾百粒啊、幾千粒，其實你就注意下係咪單位搞唔掂啊。通常都幾千幾萬粒㗎，係咪？咁所以10嘅7次咁多粒啦。咩啊？嗱，睇住嗱，你可以寫晒成串數字嗱，我處理一次俾大家睇，因為撳計數機嘅同學都可能比較弱。咁嗱，我撳48啦，咁你逐步撳喎2.1001，係咪？再除以10嘅負6次。嗱，嗰個數字唔係咁大，咁所以你成串啊嘛。嗱，你抄落去嘅時候你有小心啊，因為如果你抄漏一個數字你就錯晒。咁我哋其實要轉翻做科學計數法，咁點轉？我又唔想用數學嗰個慢慢數喎。咁我咪 random 咯。嗱，譬如我除嗱，呢個係一個大嘅數字啊嘛，我求其除以10嘅5次，你發現仲未得嘅，咁我還原翻先。
哦，咁我再試下除以10嘅6次，我都未得喎，咁我還原翻先。咁我真係撳到得嗰下，除10嘅7次呢係2.28，所以答案係2.28乘以10嘅7次啦，2.29。你明唔明點樣？即係我有個好大嘅數字，我用計數機慢慢去試翻個科學技術法出嚟先，得唔得？因為你冇理由寫晒成串落去㗎。但係當然嗰下如果你冇信心，你咪成串抄落去咯。但係呢件事有少少唔係咁妥當啊，抄多抄少你又唔知，係可以接受你寫晒上去嘅。咁甚至乎佢可以係有少許嘅誤差添，因為上面嗰度呢係即係睇你攞幾多個有效數字啫嘛。如果你上面攞3個有效數字，你出嚟嗰個答案可能會輕微有少少唔同呢，考評局都接受嘅。咁嗱，即係喺撳計數機嗰度小心啲。嗱，我就堅持咧，覺得你太大同太細嘅數字咧，用科學技術法去答咧，其實就我哋講緊穩陣啲啫，唔係話得唔得？穩陣啲，因為你好容易抄多抄少一個數字。好啦，咁啊嗱，留意啦，就A3嗰個有少少似係醫學物理學嘅問題多過必修部分喎。咁嗱，既然 alpha 嘅貫穿能力有限，咁點解仍然對人體有害呢？咁樣電離強其實就答唔中喎。嗱，電離強係一件事啫，未必中。咁就呢個係少常識啊。嗱，因為講到明係氣體啊嘛。嗱，如果你平時你覺得有個放射源，譬如固體嘅一個放射源，嗱，我教大家去即係理解呢件事多過死記。如果你有一個固體嘅放射源一粒嘅，就好似實驗室嗰啲呢，成粒佢冇嘢走出嚟嘅。咁你有個人喺度呢，其實真係如果佢放 alpha 呢，就真係冇影響嘅，因為個空氣擋晒啊嘛。但問題而家嗰個放射源唔係一粒固體啊嘛，佢係一堆嘅氣體嚟㗎嘛。咁係佢每粒放出嚟嘅 alpha 係好近，但問題依個放射源嘅氣體係直接可以經過個鼻索入個肺度。嗱，索到入去個肺度嘅時候，嗰個氣體同肺細胞係咪直接接觸啊？咁你到時就唔關距離事啦，佢零距離接觸咁好近，咪會影響到啲肺嘅細胞。咁呢個有少少叫生活知識100問咁嘅概念啊，即係你現場諗唔到，亦都唔怪你。咁所以呢，你可以即係個答案就真係得一個咯。咁其實就係由上面呢度有個小嘅提示去答啦。咁所以氡呢，其實係一個氣體嚟㗎。咁啊，第一樣嘢答氣體啦。咁咧就可以係吸入到肺部嘅，吸入至肺部。咁當然其實入咗肺，肺之後入血就當然嗰個影響更加大。但係我哋唔係考拜屙嘛，咁即係去到個肺，如果肺都危險，我就停啦，唔好再講話。哎呀，入咗血，呢啲血都好犀利㗎，咁樣係嘅，但係佢冇要求到咁高。咁所以咧入到去個肺部嘅時候咧，咁嗰個。咁佢就會釋出 alpha 粒子。嗱，依度咧就係啱啱你所講嗰個電離強嘅嗰樣嘢啦。咁咧就較強嘅電離咧嘅電離能力咧，就會我唔同考評嗰個咁寫啦。我覺得扣緊翻個主題啦。較強嘅電離能力咧就直接係影響肺細胞啦。嗱，我覺得你扣緊翻個主題，你上面講緊肺係咪影響到個肺嘅細胞啦？即係嗱，依樣嘢大家去睇一睇。嗱，咁陣間我哋補到12點半左右食個飯，等大家早啲，唔好錯開咗，唔好同啲師弟妹撞晒啲 PC 層。咁我就可以早少少翻嚟開嘅，咁大概1點半或者1點9我就翻到嚟㗎啦。攞落去多當值，咁我哋因為醫學物理學比較多啊，陣間我想低食全部同佢高呼到一次。咁我手上準備咗咩料，我就同你一齊去做，冇固定嘅主題。好啦，咁啊嗱，後邊呢，就依幅圖其實比較少練，但係其實亦都冇需要特別去練，因為其實唔難嘅。打斜打橫啦，但係你唔好記話幾時打橫幾時打斜先，真係現實啲入場嗰陣時去判斷。咁嗱。依個呢，留意個 alpha、beta、alpha 呢係一個依次進行嘅一個過程嚟嘅。咁即係話呢，佢先放 alpha，第一粒放 alpha，第二粒放 beta，第三粒放 beta，第四粒放 alpha 咁嘅意思。咁嗱，我建議呢，你就應該係
寫咗嗰個嘅方程先㗎。咁所以咧嗱，我會做放4粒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就要畫4個箭嘴啦。嗱，依度4粒就即係4個嘅箭嘴啦。嗱，咁我就話最尾嗰2個月，如果你一課完全唔識，你從頭學咧，最抵其實就係放射，因為佢一定佔一條長題目㗎，至少一條長題目加一至2條 MC， 咁個分數影響係大嘅。咁同埋普遍都表現得好嘅，因為個人都係比較近期學啊嘛。好啦，咁嗱留意啦，咁我寫一寫嗰條方程啦 ，U238啦。咁我喺幅圖度咧，亦都讀到U238嘅原子序數咧，其實就係92。嗱，咁一個考點嘅啫 ，alpha 記住係42，beta 記住係0同負1。嗱，唔好怕我長氣啦。究竟 beta 點樣走出嚟先記唔記得？佢係電子，但係佢唔係個原子裏邊嘅電子走出嚟嘅喎，喺邊度走出嚟？嗱，記住所有嘅輻射咧，都係喺原子核度走出嚟。咁所以嗱，呢度再次同大家溫翻01 beta 這回事。其實佢講緊係由一個原子核裏邊嘅中子係變成咧一個嘅質子加一個嘅電子咁樣放出嚟。咁所以你會發現最尾個質子嘅數量係會多咗，原子序數係會增加咗嘅。咁所以記住就係放一個 beta 嘅時候咧，嗰個嘅原子序數咧係會加1，但係質量數咧係不變嘅。咁嗱，即係亦都即係借呢條題目同你溫翻 alpha 同 beta 究竟個數字上面點樣去變啦。咁我哋會有4個嘅箭嘴，我就喺呢度咧就做咗嗰個加減數先。嗱，如果你放一個 alpha 啦，因為嗰個依次順序就係 alpha、beta、然後 alpha 啊嘛，即係佢放嘅先後次序。咁我當佢放咗個 alpha 先，咁所以第一下咧我就減4減2啦。咁上面減4，下邊減2咧就唔知係啲咩元素。考試冇要求你寫個名，因為你唔係讀化學噶嘛。咁所以咧嗱，我哋第一個 alpha 嘅箭嘴就已經可以創作出嚟啦。咁嗰個質量數我哋會減4格啦。咁呢度每小格代表2嘅，減4格，咁所以咧就落到去2、3、4嗰個橫線嗰個位啦，去到2、3、4嘅呢條線。咁然後咧原子序數減2，咁所以92咧就會變成90啦。咁所以咧佢第一個起點咧就會落到嚟依度嘅，92變成90，明白未？咁所以咧嗱，依度乾手淨腳，用間尺嘅應該帶把間尺入去，咁就咧連埋佢畫個箭嘴 ，OK 嘛？好啦，咁嗱留意啦，佢連環放2個 beta 啦。嗱 beta 咧其實係電子嚟㗎，電子係冇質量嘅，接近冇質量，唔可以話佢冇質量，接近冇質量，所以係唔會影響個質量數。所以喺個質量數裏邊咧，陣間嗰2個箭嘴咧會喺2、3、4呢度平移啦，個質量數唔變嘅。咁但係我頭先都講過啦，嗱譬如我而家2、3、4啦，我放一個 beta 嘅時候，嗱我呢度寫清楚啲，而家有個2、3、4唔知乜嘢嘅元素，嗱我放個 beta 出嚟嘅時候咧，咁呢度0同負1啦，咁但係你啲數字係守恒㗎嘛，咁我當 x 變 y， 咁上面咧質量數嘅地方就唔變喎，因為2、3、4等於2、3、4加0㗎嘛，咁但係你後邊呢度尾嗰度係減1㗎嘛，beta 呢度係0同負1啊嘛，咁所以你下邊條數要守恒嘅話咧，咁呢度一定要變91啦，91減1就係等於90啊嘛，咁所以最尾出嚟咧嗰個你會發現佢嘅生成物嘅嗰個原子序數係多咗1格咯，咁所以咧我平移就過到91嗰度平移1格啦，明白未？咁呢個叫放1粒 beta， 咁但係佢連環放2粒 beta 啊嘛，咁既然我而家憑現場去判斷，我分析到個 beta 係平移嘅話，咁我放多粒 beta 咪再繼續向右平移多格咯。嗱，咁你第4個箭嘴其實你唔使再第1、2、3、3個箭嘴。嗱，第4個箭嘴你就唔使特別好苦惱地去諗啦，因為佢而家後邊一定要接住連埋落去噶嘛。咁你第4個箭嘴唔使諗啦，咁咪一定咁樣貫穿落去咯。咁所以第4個箭嘴就益你啊，唔使現場諗。OK 嘛？
咁嗱，即係借依條題目同你溫翻究竟 alpha 同 beta 嗰個釋放啦。咁但係亦都想提你喎。嗱，而家嗱，我俾啲名你先。嗱，我當咧佢放過嚟呢個叫 x， 嗱 x 走過嚟呢個叫 y 走過嚟呢個叫2Z。嗱，我借呢幅圖同大家溫一件事。嗱，呢幅圖咧有某啲元素係同位數嚟，你可唔可以答到我邊啲嘅元素係同位數咧？同位數嘅定義係乜嘢？同位數即係話佢哋有相同嘅乜嘢？ nice， 咁所以咧有相同嘅原子序數，咁所以咧如果以而家呢幅圖嚟講咧 ，U238咧其實就會同2Z 咧係同位數啦。嗱，即係我借呢條題目溫書啫。咁然後咧 X 同埋 TH230咧亦都係同位數啦。明白？咁嗱，我亦都有第二個規律，你夾硬可以記嘅。其實放一個 alpha 再加兩個 beta 嘅時候咧，其實佢就會變成同位數。U238放完一粒 alpha 再搭加兩個 beta， 佢就會回歸變翻做同位數啦。咁有啲人係現場考試會去記喎，哦一粒 alpha 兩粒 beta 就變翻同位數。係有辣有唔辣啦。你記嘅時候你可能會覺得舒服咗嘅。咁但係咁多零碎嘅記憶，究竟可唔可以維持到考試嗰日唔知。咁所以你可以即係記個規律，逢一個 alpha 加兩個 beta。呢三粒嘢一齊發咗出嚟咧，嗰個產物又會變翻同位數。OK，咁嗱，我哋之後去初操醫學物理學啊。